係 Peter 仔啊！我今日咧就要嚟教呢一個半自動嘅流麥機啦。咁呢一度咧就大家都見到啊，係一大部嘅流麥機嚟嘅。咁我就教大家點樣喺冇活塞嘅情況底下都可以整到一部咁樣嘅流麥機啦。相信大家都睇到呢一排嘅發射器都知道乜嘢事噶啦。咁我哋先測試一下先啦。咁樣一撳呢啲水就會爆晒出嚟，沖走晒啲流麥啦。跟住呢，佢就會將嗰啲小麥就會慢慢跟住啲水落嚟，咁就睇到啦，好多小麥嘅，同埋非常之快啦。只要大約開一分半鐘到呢，咁佢就會全部入晒去噶啦。因為我最耐嘅測試咧係測試過係1分半鐘嘅，佢慢慢流落去最耐嘅時間。係啦，咁再撳多一粒掣咧，咁佢就會收翻啲水，咁你就可以咧再去繼續種啲嘢啦。係啦，咁都見到有好多收成啦。咁就等我嚟教大家點樣整啦。咁就首先咧，我哋就要5個嘅發射器啦。一啲嘅建築嘅方塊啦，係啦，一啲嘅建築嘅方塊，咩 block 好咧？是但啦，石頭啦，係啦，同埋一啲水啦，種嘢就一定要水嘅，同埋一個鑽石鋤頭，咩鋤頭都得噶啦，是但你啊。咁我哋都要少少泥土啦，泥土。係啦，咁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就先鋪咗7格先啦。咁呢一度咧，咁就你中意幾多都冇問題噶啦。你死啊！我揼咗幾多格咧？1、2、3、4、5、6、7。咁我哋起完再翻嚟啦。係啦，話咁快我哋就起好啦。咁呢，就只係需要喺呢一度呢，再擺翻一啲水啦。咁就整好噶啦。咁呢啲長度就視乎你想幾多而定啦。係啦。咁同埋後面呢，而家就開始紅石嗰一 part 啦。咁呢一度呢，咁我哋就需要攞翻一啲紅石嘅中繼器擺翻喺呢度啦。咁如果你唔驚嘥錢嘅話呢，咁即係你要掘到好多礦嘅話呢，咁你就可以自己整埋一個回路，就即係撳一粒掣呢，就即刻開即刻閂咁樣嘅。咁我就建議你整30秒嘅回路啦，但係其實30秒嘅回路呢，就要用好多嘅紅石中繼器，嗰個係咪回路呢？我都唔係幾清楚，唔記得咗添。是但啦。係啦，咁我哋駁過去嗰邊嗰陣時呢，就一定要加翻啲紅石中繼器嘅，唔係佢嘅信號呢就會唔夠長噶啦。咁建議就加2個啦，最穩陣嘅就係我哋呢度就加多個，係啦。咁就搞掂噶啦。咁我哋而家測試一下，撳粒掣，咁啲水呢
就慢慢流落嚟㗎啦。係啦，啱啱好嘅。係啦，跟住咧，我哋就喺呢度掘3×2啊。咁咧，咁我哋就喺呢一度咧擺個漏斗同埋箱嘅。咁其實你可以唔使擺呢個箱噶啦，咁你只要撳住 Shift 掣，跟住再將呢個向住呢度，咁就搞掂噶啦，係啦。咁今集呢個半自動嘅流麥機就到呢度結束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呢，咁你就俾一個 like 或者訂閱我呢個 channel，有你嘅支持我會好開心噶。咁今集呢個0.14.0豪隻教室半自動流麥機就到呢度結束啦，拜拜。